各位朋友，我係 Billy 啊。上一次同大家介紹間模型鋪咧，係多啲初學者用嘅嘢嘅。咁呢一間咧係多啲 racing 嘅嘢，即刻去。由上次嗰間模型鋪出發咧，我就會行過嚟呢一度嗰條巷仔嘅。咁呢條巷仔好得意嘅，落雨都唔怕。咁當中咧有一間新開嘅賣跳樓 figures 嘅，咁你可以考慮下行下呢度啦嚇。跟住咧有間模型鋪㗎，又有間專賣貨櫃車、遙控貨櫃車嘅，跟住咧有間專賣mini set 嘅。咁之後咧我就會真係向我嘅目標進發啦嚇。我目標咧就喺個街市裏面嗰間商場。咁而家呢度睇到咧，嗰間商場匿咗喺邊咧？就喺呢度。呢間商場咧有好多層咧，都係有不同嘅遙控模型嘅，大家都可以嚟睇下。咁咧，如果你搭 lift 嘅話咧，分別咧就我由上面落翻嚟嘅24樓啦、17樓啦、15樓啦、13樓啦、3樓啦，都有遙控模型嘅。咁咧，我久唔久都會嚟呢間 05嘅呢位咧就係老闆 PC 啊嚇。咁咧有冇咩想同大家講下咧？我知啊，以我所知咧，你哋係賣好多 Hobby Wing 嘅東西。係啊，咁其實我哋呢度開咗年零啦，又唔係話太耐嘅。係年幾嘅啫。係啦，開年幾咁。之前即係因為我都係即係玩慣咗比賽啊，鬥車鬥好多年啦，咁後期即係。係啊，我見到你好多杯嘅喎。就開咗呢間鋪，咁其實就主力都係做啲 racing 嘢多咯，暫時都係。係啦，咁時。嗱，我同你玩開車，我就知道啊，你又後生又快嘅。唔後生啦。係啊，咁謙虛。係啊。咁咧有冇啲咩想同啲玩遙控車嘅人講下咧？係啊，咁開呢間鋪其實就希望可以幫到啲新手玩車啦，同埋或者有啲可能你可以帶到佢哋好快喎。中階又或者對遙控車唔係太認識，又想再快嘅朋友仔，變咗我都即係有少少經驗，就可以話到俾佢哋聽。係，我都有好多嘢同你學啊！經驗俾你哋聽。係啊，我都有好多嘢同你學啊！真係犀利啊！係交流下啦。係，但係聽講你哋咧 Hobby Wing 好齊嘅喎。係啊，咁首先一入嚟啦，咁主力即係 Hobby Wing 啦，其實大部分都好多朋友仔用緊啦。咁基本上我哋好多 product 都齊㗎啦。亦都成日翻貨嘅。係啦 ，beginner 嗰啲又好，去到高階嘅又都有喺度嘅。咁另外一個品牌就係Coyote。係，呢個比較新嘅品牌嚟。係啦，Coyote主力近年都係比較興嘅，咁好多有好多車手世界級嘅大佬啦，都用緊啦。係啊，咁其實香港我哋就係代理嚟嘅，咁變咗我哋就會比較齊。咁電其實我都一路陸續翻緊㗎，咁但係佢即係賣得太快啊，咁。係啊，要你比較呢兩隻牌子，你又唔講㗎啦，係咪啊？因為其實兩隻都試過，咁都係好嘅長處啦。係啊，咁當然我兩隻都會。但係我對於好有信心嘅，因為一路以嚟都係越多人用佢嘅 product，咁其實翻嚟個 feedback 咧都係好好嘅。係，同埋真係可以鬥車。冇錯。係啦。好，咁咧呢度呢個櫃咧，似乎就係好多改件嘅。Victor 呢個牌子係有咩講？話俾大家知。呢個牌子因為香港做嘅副廠品牌啦，咁基本上有好多唔同車嘅品牌都有做副廠嘅。我就成日同你買鵝仔嘢啦。係咯，鵝仔嘢啦，我驚啊！仲有 MI9 啦，即係舒馬卡啦，跟住就下邊就 Yoko 帽啊，X-Ray 啊咁都有嘅。跟住另外佢仲有出好多 accessory 嘅嘢咧，就係譬如呢啲咁嘅殼壓啊。Servo horn 啊，check battery checker 啊，嗰啲咁嘅東西都好多嘅。係，我諗啲人就唔知道點解二樓版都咁多塊，你可唔可以解釋咧？係因為二樓版本身除咗佢原裝嗰啲形狀啦，我可以咁講之外咧，其實呢個 Vigo 嘅品牌咧，仲會自己研發好多唔同嘅類型嘅二樓版，即係好似你呢個蝴蝶型咧，其實之前可能。好多車未出嘅時候，佢已經做緊呢個咁嘅二樓版。咁其實佢
就會試好多唔同類型嘅嘢，去推出一啲新產品俾啲用家去試咯。即係適應到唔同嘅場地。係啦，冇錯啦。咁啊變咗多啲選擇，咁中意試唔同 setting 嘅朋友其實都會幾開心嘅。嗱，我成日去 PYC 啊，我都見到人哋玩電單車，我買咗嘅，但係我仲未真係研究好。咁咧阿 PC 咧就賣好多喎，聽講呢個咩牌子啱啊？係啊，都係 Vickar 電單車都係 Vickar 出嘅，咁佢就叫 V-Moto 啦。咁其實呢個車出咗好幾年㗎啦。咁其實我本身都有玩電單車，都玩咗10幾年，即係玩咗好耐，一直都有玩嘅。即係差唔多取替咗經商嗰隻係啊，因為經電單車。商始終都係膠車啊。咁 V-Moto 直情依家係一架板車嚟㗎，咁變咗佢就行走性完全唔一樣。因為近年其實當我哋開鋪之後咧，其實就越嚟越多人玩電單車，因為之前點解少人玩就係一來佢哋對電單車嘅知識唔係好夠啊，唔知道點樣去整一個電單車啦。係啊，咁我遲啲都會出片係關於禮拜一玩電單車嗰班好厲害嗰班人嘅嚇，咁佢哋都好多同你買嘢嘅。係啦，多咗，因為依家其實 PYC 個場咧就多數禮拜一佢哋會入去，咁依家好似話即係區分咗禮拜一就多數俾電單車去試車。咁而家就。所以我就同佢哋 share 啦。係啦，多咗個渠道又去唔同嘅地方玩車咯。因為舊時多數都係飛街嘅。係啊，咁依家但我見佢玩得好好。好啦，真係好犀利。好多人都好犀利㗎啦，同埋越嚟越多人玩啊！依家有埋個即係場啊，同埋啲 setting 啊，好似呢啲咁嘅胎嘅配置啊，其實我哋入嗰啲貨咧都係基本上我哋試完之後。得出嚟最好嘅配搭，我先至會翻嘅。明白。係啊，咁基本上呢啲人仔啊，經商，因為本身 V-Moto 就係一個車架嚟嘅啫。咁啊要執埋用一啲 Q 數原裝件嘅，咁基本上。但係如果叫你幫我整部你都會幫手喎。係啊，會㗎。當然係要你抽錢。知道，當然係。嗱，我就試過咧。你哋嘅 Zero 5嘅胎啊，而家係咪又換咗啦？都有嘅，呢個下邊我哋自己有出呢個 Zero 5品牌嘅胎嘅，係啦。咁但係都有買其他。係啦，當然啦，咁譬如 Polaris 啊、Solaris 啊嗰啲咁樣都會有嘅。咁我嚟到咧，其實我都會同佢買個胎 warmer 嘅。係啦，胎 warmer 又有啦，呢啲基本上 racing 嘅配置啊。基本上我都大部分嘢係 Formula One Time Warmer 我同你買嘅，係啦 Formula One 冇錯，就喺度啦，係啦，係啊。咁聽講你哋翻大陸咧鬥車嘅喎，佛山係咪？而家現階段咧，我自己就多數翻去佛山嗰度鬥12仔。咁所以咧又都有買12仔嘅。而家基本上有啲頭尾胎啊，咁主力我做歐指嘅棉胎啦。咁香港依家其實又係開始多人玩嘅12仔。興翻。因為佢有場地啊，佢鵝頸橋啊、馬地啊咁。我知道好多人喺港島區嗰個橋底嗰度玩。再加上呢個佛山嗰度嗰個地氈場又咁，即係都算方便啦。你呢度啲全部胎係咪啱地氈場多啊？啱㗎，其實啱地氈場又得，其實玩灣仔嗰個鵝頸橋亦得，嗰個場係好拗。因為油麻地個場都有人玩呢啲胎都行到冇問題嘅。咁你見到有啲其他嘅配置啦，12仔嘅泵把啊。GT 風把有橙殼啊，有 GT 殼。但係我玩嘅實輸俾你啦，12仔一定，你咁厲害。多時間去試就得㗎啦。咁你 Zero 5仲有其他品牌嘅賣其他係啊，主力都係 accessory 嘢咯，即係譬如啲電線啊、工具啦，因為其實工具有啲人即係未必會咁齊嘅，又或者可能有啲比較刁鑽少少啲胎嘅批骨嗰個把刀啊。手鑽啊嗰啲咁嘅東西，咁我呢度都會有嘅啲啤令啦，唔同 size 嘅啤。即係唔單止係初學者啦，玩得耐嘅人都可能需要呢啲嘅，都算係選好特別嘅一啲工具。係啦。好嘅。咁樣咯。好啦，嗱 Yokomo 帽就好齊㗎啦。係啦，咁本身我自己因為佢都玩緊嘅。Yokomo 帽嗰個 MS 7.0嘅，咁所以啲件咧相對會比較齊少少。係啦，咁當然其他品牌都會齊啦，例如。Exxon 啦，Exxon 我都齊嘅，係啦，咁 Schumacher 我都有嘅，咁 ARC 都有部分啦。OK，係啦，咁 Watch 呢度咧就係主力嘅12仔。即係有咩請教你就啱晒啦。其實樣樣我都中意玩，但係就唔叻咁樣咯。哇，咁講嘢，即係樣樣都掂。哇，咁講嘢，淨係睇時間都知道你好犀利。
咁啊主力玩4個轆咯，即係1:10嘅4驅咯，同埋尾驅車我玩得多啲咯。係頭轆邊咧就有啲Team Powers 嘅嘢喎，係咪啊？係啊，咁啊分咗類嘅，其實我擺櫃咯。咁呢邊就變咗 Team Powers 主力嘅品牌係 Team Powers 啦。咁佢有電變啊、摩打啊、工具啦、啲電泵啊。同埋啲吹乾劑都有嘅，咁所有基本上大部分嘅系列啦，我都會有嘅。係聽講 Team Powers 有新電變，係咪嚟緊啊？係啊，嗰啲其實都會之後再補翻貨。係，咁啊希望大家即係期待啊！係啦，因為聽講佢嗰個 Team Powers 嗰個電變咧更加厲害嘅。係啊，上面個櫃咧就主力係擺啲新嘅 product 多咯，譬如啲車啊、12仔啦。呢個 Iris 係好少。咁啲新嘅6DV 嘅控啦，控袋啊，同埋嘅FlySky 呢啲鋪加嘅控啦，係都買到。係啦，咁再落一格之後咧，就到呢啲電池啦。電池咁啊有 IP 啊、Losram 啊，咁仲有呢個係貓電啦 ，OK， 係啦，係咁啊，都係相宜啲嘅呢啲係。係啦，呢啲就比較相宜少少嘅，咁主力都係用IP 啊，同埋門口嗰度嘅烤鐵電啦。但係競賽都可以用嘅。因為我本身都用緊嘅 IP 其實 OK。係啊，咁其實都冇乜問題㗎，對於我嚟講。係我Surf 你都好齊喎。係啊，對落就係 Surf 啦，咁其實大部分人玩緊都係 Power HD 啦，咁有12隻。我都用緊。係啦，跟住有 Tuning Surf 啦，咁其實好多個 model 我都有嘅，就 keep 嘅。呢隻係咪平少少？係啦，咁呢個叫 Diurno 嘅 Surf，咁其實我哋都係香港代理嚟嘅。你有冇咩用過？我其實係用緊呢隻 Surf 嘅，咁我自己用緊嗰隻就叫 DHS 108，係啦，咁其實佢嗰個 spec 咧就大概同 Power HD 嘅 S15係差唔多嘅。係，但係就相宜啲。係啦，咁當然價錢係會相宜好多啦，因為其實我都。啲朋友仔嚟到我都會介紹俾你哋試嘅，佢啲亦都有唔同級數啦。係啦 feedback 翻嚟都係話好 OK 嘅。好嘅。係啊。係。咁跟住到呢隻啦，就D 嘅 Surf 主力係電單車就係啦，電單車咁我都會翻呢啲咁嘅配件翻嚟嘅。係。係啦，咁呢日我哋又係試過，其實我冇翻第二隻㗎，咁主力都係用呢隻就 OK 㗎啦。我諗大力啲又快啲啊。其實佢又大力又快呢隻。OK。咁但係佢有個唔好處就係你要批嗰個角啊，咁呢啲又要自己做手腳啦。即係用啲沙子餅啊嗰啲。係啦，冇錯。有少少 QK。係啦。好，其他嘢咧？好啦，再對落一格就係胎水啦。係啦，胎水基本上啲MGV3我都齊㗎啦，咁就識。跟住有6G 啦，Rush 胎水啦，MR33啦。紅蜘蛛有冇咧？紅蜘蛛賣晒。哦，當然會補貨嘅。我又同你買嘅紅蜘蛛係真係犀利嘅。跟住 Pentagon 啦、Kina 啦，呢啲常用嘅嘢我都會有嘅。跟住對落一格就叉機。係啦，叉機有 ISDC 啦。係，同埋呢個Ace Jeans 啦，係啦，啲係咪新啲嘅品牌嚟？其實都有嘅，只不過香港唔係太流行咯。咁另外有就係 QKRC 啦，其實幾個 model 主力啲最高階 model 我都有嘅。呢隻我用過嘅，呢啲係啊，呢啲基本上好多人都用過嘅。係好 OK 嘅。咁下邊最低個價就基本上係啲特價貨品啦，同埋二手貨品啦。咁呢度呢一格都係嘅，二手電啊、二手車啊，咁我都係咪你㗎？有啲係冇，呢啲係啲嚟嘅。OK。係啦，咁對上就係有啲油下油啊，much more 嘅油下油都好齊。係啊。咁再望上邊咧，就有一啲 beginner 少少嘅 DT0車架啦。係啊，咁當然呢啲呢個 DT4好唔好賣啊？都 OK 㗎呢架。因為新翻嘅。係啊。咁啊電變嘅聽講。係啊，因為近年又開始興有比賽啊嘛。係啊，咁。但係最抵死好似話噴埋殼㗎啦喎。即係唔使噴。我冇特別開箱嘅。係啊。呢個好多人留意啊，因為佢原來噴咗殼，咁你就係貼紙咧，就可以揀紅色同埋藍色。真係超方便啊！係啦。係啊。咁呢啲 TT02嘅車架啊咁樣啦，跟住又。筆紙啊咁樣咯。呢個 Dog Fighter 咧，我哋嗰陣時夢寐以求都買唔到嘅嘢啦。係啦，冇錯啦。YZ870。870C。係啦。OK。咁咧呢度就有啲殼啦，我都比較寧願啦。呢度就係啦。咁有呢度呢一架就主力12仔殼 GT 殼。係。最近有咩殼好走啊？
其實都係 Montech 嗰隻 M20咯。OK。係啊，咁呢一啲全部都係天絲嘅。咁呢邊就有 tuning 啦，呢兩邊就係 tuning 啦。咁呢度就係 Trista 啦，呢邊 Trista 嘅殼啦。係啦，全部我都齊嘅 ，Ultra Light 啊、Light 啊咁樣都齊嘅。咁咧就 Beast 啦，呢一粒就係 Beast 嘅殼啦。你會點揀啊？呢兩隻？其實我自己又用 Trista 嘅2代嘅。係嗰個就好 popular 啊，好多人揀過啊。我開鋪之後都唔係好多時間試車咁啊，即係用翻啲大路嘢啊，最明白嘅，明白。係啊，明白，好。咁啊有殼梗係需要有啦，呢度都好齊喎。基本上大路式我都有㗎啦，係啊。好嘅。嗱，各位朋友，我首先喺度聲明咧，雖然 PC 咧係我朋友，但係我唔會特別為佢推廣。去到佢鋪頭咧，我都會真金白銀咁買嘢。模型鋪呢個行業咧，其實好特別嘅，喺埋一齊先至會興旺。就好似女士嘅服裝鋪頭一樣啦，佢哋都會喺埋一齊。作為消費者咧，我希望你哋能夠小心啲比較價錢先至去購買，唔使咁心急。咁再有模型鋪咧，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啊！